太極拳咧有一個觀念咧好重要嘅，叫做捨己從人。咁咩叫捨己咧？即係話咧，當自己冇咗嘅，唔會追隨自己嗰啲肌肉啊、控制啊嚟到去運作嘅。咁咧從人咧，即係話喺推手上講啦，因為佢黃宗岳講噶嘛。咁黃宗岳嗰篇論文，基本上我相信佢係講緊推手，講緊用法嘅。咁所以佢捨己從人啦，即係話係從你嘅對手。但係我哋練拳咧，亦都可以練到捨己從人呢一個能力嘅。但係我哋當然啦，我哋練拳係得自己嘅啫嘛，亦都唔需要話想像有個人喺度。咁我哋練拳嘅時候咧，就唔係捨己從人咯，就捨己從地啦。咁地係咩咧？即係地心吸力，即係萬有引力。因為我哋企喺地球上啊嘛。咁其實我哋所有日常嘅運作咧，都係要靠呢個引力先做到嘅。成個人類嘅設計就係咁樣噶啦。包括我哋練拳咧，我哋唔會主動控制我哋嘅肌肉做嗰啲運動，但係咧，我哋係放鬆我哋自己，擺好個結構啦，就利用重量嘅流動咧，去帶動我成個人嘅運作。咁所以所有嘅動作啦，基本上咧，可以咁講都係被動嘅。被咩動咧？就係被引力所動嘅，就唔係主動嚟到做。做一個好簡單嘅動作，譬如我哋嘅攬象尾嘅第一個動作。咁首先咧，我哋要將全身嘅重量咧放落一隻腳上，放到幾時我哋先開始喐咧？放到夠啦。咁咩叫夠咧？另外嗰邊咧空咗啦，空咗，咁佢呢度好重，回彈嗰下咧就可以推動我哋轉嘅，咁就做咗一個開胯嘅動作。而呢個動作咧係完全係冇主動嘅拉動，即係如果我主動拉動，用呢個引力咧，我就會變成分唔分到個差別？好明顯啊！個差別就係主動去喐，同埋重量夠啦，被動去拉，咁又係有個差別。咁我哋基本上咧，成套拳都有呢一種諗法喺裏邊，去練呢一種捨己從人嘅力量能力。我哋未必係話一定係愛嚟推手，但係藉住咁樣練咧，你令到你嘅拳咧嗰個能量感係強好多嘅，同埋係放鬆好多嘅，咁令到你嘅進階係快一啲嘅，同埋你由拳入道，明白咗之後，你係明白其實做好多嘢，生活好多嘢咧，都係捨己從人，捨己從地嘅，順勢而為嘅，就唔係話強迫嘅。咁如果你能夠做到咁咧，咁呢個太極拳咧就好有效啦。OK。